欣欣，你琴日去咗邊度玩啊？我琴日去咗青衣城玩啊。青衣嗰度開咗間新嘅文具店，你有冇？入邊有各式各樣嘅文具，你有冇買到啊？有啊，我買咗一支藍色玉桂狗嘅熒光筆啊，我拎俾你睇下好冇啊？好啊。咦，我支藍色玉桂狗熒光筆咧，啱啱仲放喺度㗎。原來係你。至於你又拎咗支筆，你都冇問過我。我借嚟用下啫嘛，一陣間咪還翻俾你咯，使乜咁小氣啊？你要借，你可以問我，你都唔可以亂拎我啲嘢噶嘛。至於如果人哋拎咗你啲嘢不問自取，咁你會點啊？我會唔開心咯。咁你覺得欣欣開唔開心先？正所謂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啊嘛。意思就係你唔中意人哋咁樣對你，都唔好咁樣對人啦。對唔住啊，欣欣，我下次一定會問咗你先借㗎。好啦，你下次問我，我一定會借俾你㗎。上面嘅經典名句講嘅係尊重同將心比心。我哋要有同理心，自己唔中意嘅事物，唔想承受嘅事，唔好加諸喺人哋身上。當我哋對人哋有任何行動之前，先反思，如果我係對方，我會唔會希望俾人咁樣對待呢？呢個就係建立人際關係嘅最好方法啦。